咁呢一個咧就係我部 Corsair 460X 機箱砌完嘅效果啦。咁咧佢預設咧係機箱入邊正前方咧就內置咗3把 ST120 RGB 嘅風扇咧，我將佢轉咗去安裝喺機箱嘅後方啦，同埋裝咗上個水冷嘅冷排上面啊。咁而前面咧我就另外購買咗呢一個 HD120嘅 RGB 風扇咧，就放喺前面啦。咁呢一個咧係比較新嘅型號，你會見到咧佢 RGB 嘅 LED 燈咧係比較多，同埋轉換嘅玩法亦都可以唔同嘅，咁啊比較多唔同玩法啦。咁另外咧，中間就裝咗呢一個 Corsair H100IB2嘅水冷嘅水冷散熱器啦。咁啊，中間有一盞Corsair 嘅燈啦。咁你可以安裝 Corsair Link 嘅 software 去玩唔同嘅 LED 燈嘅轉換顏色嘅。咁我呢一度咧，其實係兩套，你見到 SP120 同 HD120咧，咁其實佢個 controller 咧係唔可以用同一個嘅。咁其實我呢一度咧係安裝咗兩套嘅 controller。咁但係機箱上面咧，有個燈光控制器咧，你只可以揀其中一排。咁我呢一度咧就駁咗 HD120 嘅control 嘅。咁而另外 SP120 即係舊款嘅 RGB 風扇咧，我就將個 controller 咧就放咗喺機箱入邊，咁陣間可以見得到。咁顯示卡方面咧，我就安裝咗 Gigabyte 嘅 Extreme Gaming GTX 980 Ti。咁佢上面都有 RGB 燈嘅。咁預設咧就係彩虹嘅高級燈啦。咁你可以另外安裝 software 去玩唔同嘅顏色啦，或者係顏色轉換唔同嘅 mode 啦。另外咧，我安裝呢部機咧都花比較長時間咧，就係留意到咧，其實一來係執線啦，二來咧就係個水冷嘅散熱器咧，佢呢個 Corsair H100IB2咧，跟預設咧就係用緊 Intel CPU 嘅 Graphics Mount 啦。因為我呢一個就用翻我之前舊嘅 AMD CPU 啦，咁我就要換個 Mount 啊。佢預設嘅唔係佢跟咗咧，其實都有 AMD 嘅 Mount 嘅。咁但係咧都花咗少少時間去拆呢一個 Intel Mount 去轉 AMD Mount，因為咧一來佢個 design 個構就麻麻地，二來佢說明書亦都其實個方向係印錯嘅。呢一度就花啲時間轉換啦。值得留意嘅。另外就係如果你要用呢一種機箱咧，你望到咧都有6把嘅機箱風扇嘅。你可以留意翻如果你真係裝晒6把嘅話，你要望翻你個底板咧係咪真係有咁多個機箱風扇嘅接口啦。我呢一度其實本身我呢個底板咧都係3個機箱風扇接口，再加個 CPU 風扇接口嘅。CPU 風扇咧，佢呢一度2把，其實佢個水冷咧本身都跟咗一個分插器啊。即係會1插2嘅。你只要有一個 CPU 風扇位就 OK 噶啦。就留意翻前方3把風扇，後方1把風扇。要預留翻你嘅位置啦。如果真係你底板冇位置咧，有2個方法啦。一係咧就另外買一個 CPU 嘅風扇，應該係風扇嘅分插啦，即係機箱風扇嘅分插器啦。又或者咧可以考慮翻買翻 Corsair， 佢原廠都有一個叫做 Corsair Commander Mini 嘅。佢可以 support 6把嘅機箱風扇啦。另外仲可以插一啲佢 Corsair 自家品牌嘅一啲產品，佢可以譬如啦 CPU 嗰個水冷嗰個散熱器啦，佢有 Corsair Link， 或者係我而家用緊佢 Corsair 火牛，佢都有個 Corsair Link 嘅 cable。你可以將佢哋連接落去呢一個 Corsair Commander Mini 度，另外去用 Commander 另外用個 Corsair 嗰個 Link 嘅 software 去控制晒成套嘅呢一個裝備嘅個系統啦。你可以喺 software 入邊去換佢啲風扇轉速啦，或者係監控嗰啲溫度啦，各樣嘅資料嘅。另外我而家呢一度嘅水冷冷排咧就安裝咗喺機箱嘅上面啊。上方啦，你見到其實安裝喺前方都得嘅。我而家安裝喺上方。留意翻如果你真係想安裝喺上方嘅話咧，就個 RAM 咧就唔可以用全高嘅 RAM， 如果唔係會頂住咗嘅。所以我而家呢一個都係半高嘅 RAM 啦。而家可以顯示埋俾你睇 RGB 風扇轉換嘅唔同模式嘅，例如轉顏色啦，呢一個前面白色固定燈啦，我後邊都可以轉。
咁而家呢一個係白色嘅效果。咁啊，前面除咗啱啱旋轉嘅效果啦 ，HD120亦都有呢個閃燈嘅效果啦，漸變顏色嘅效果啦，其實都幾多玩法嘅呢一隻。咁比較特別嘅都係呢一個旋轉逐盞着嘅效果。我轉翻呢個彩虹嘅顏色先，綠色、藍色、紫色、白色。咁呢個白色佢係順序由白色轉翻紅色，跟住橙色，跟住黃色咁樣嘅。咁啊，另外可以控制埋另外一邊啦。嘅 SP120 風扇嘅閃的效果，個呼吸燈效果，但係就轉換唔同顏色。長着漸變。亦都可以換佢嘅速度啊！咁啊，綠色、藍色、紫色、白色，咁呢個亦都係同前面一樣啦，係可以轉換彩虹顏色啦，咁佢會自動不停咁樣跳唔同顏色嘅。咁而家可以睇睇咧機箱另外一邊啦，咁你見到係機箱我打開咗佢嘅後邊嘅側板啦，咁啊見到啲線材嘅都排列整齊嘅，咁啊我花少少時間去搞噶啦，咁咧可以望到咧左邊呢一度有兩套嘅Corsair風扇嘅 Light Controller， 咁啊下邊咧就放咗兩個嘅LED 燈嘅盒啦，咁你見到每邊都放咗3個，因為咧留意翻咧就 SD120同 HD120咧，其實就兩套唔同系統，佢係唔可以互相共用嘅。咁啊，其中一套嘅 controller 咧，我就駁咗上去機頂嘅嗰個控制器嗰度啦，咁所以可以直接喺機箱上面就可以控制噶啦。咁其實一樣嘅啫，3粒掣，咁機頂上面都有3粒掣控制佢唔同嘅顏色轉換啦。咁啊，另外一套 SD120咧，咁我就咁黐喺度咧，就冇駁任何線上去機箱嘅。咁啊隨你中意將呢一個控制器拉出嚟啦，又或者係就咁藏喺入邊啊，你想換嘅時候打開大概亦都可以換到佢唔同嘅顏色噶啦，撳上面嘅掣。咁啊，留意翻我呢一度咧，就用翻佢火牛啦 HX850i。原裝嘅線材啦，咁啊全部都比較長啊。如果你想砌得方便簡單啲，你亦都可以考慮有啲 cable mod， 就係一啲短身線材可以駁咁啊。咁我呢一度都你見到啲RGB 嘅風扇啦，同埋一啲火牛嘅 power cord 啦，咁啊一啲電源嘅接頭啊，包括一啲8偏或者係 CPU 4偏唔同或者hard disk 嘅 power， 咁啊藏晒喺呢一個佢下方咧有個3.5 hard disk 槽，咁啊因為我裝咗一隻 hard disk， 咁啊仲有少少空間嘅，咁我將佢藏喺裏邊啦，咁啊整齊排列好，咁啊見到啲線我走後方嘅，咁啊風扇嗰啲線咧我走翻上面沿住邊框，咁就拉翻入嚟，咁啊揾翻啲鐵線啊翹翻好。咁樣就可以平排貼服咁樣黐喺呢一度，咁啊亦都非常之乾淨嘅。咁咧喺最後咧就介紹埋呢一個 Corsair K95同埋 M65 Pro 啦。咁啊喺聖誕優惠嘅時間咧就買咗呢一個 keyboard，
連 mouse 一套啊，咁啊有一個優惠嘅組合。咁而呢一個 Corsair 嘅 keyboard mouse 咧，亦都可以用佢設嘅 software 去控制佢 LED 燈啦。咁啊留意翻佢有唔同嘅顏色組合，但係動態嘅 RGB 燈咧係需要另外啟動翻佢嘅 Corsair CUE software 去令到佢運作嘅。咁亦都佢會需要到你嘅電腦 CPU 同 RAM 嘅資源嘅。咁如果你唔安裝佢嘅 software 咧，佢亦都有預設嘅燈光效果，譬如一啲靜色。咁咧你可以去翻選擇佢內置嘅靜態 RGB 燈，亦都可以用佢嘅軟件去控制。咁啊將佢你預設嘅 RGB 燈嘅顏色咧去儲存喺呢一個 keyboard 同埋 mouse 入邊嘅。咁而呢一個 keyboard 咧就可以俾你儲存最多3套嘅預設燈光效果啊，咁啊可以儲存喺呢一個 M1 啦、M2 啦同 M3 嘅。咁如果你啟動咗佢嘅CUE Corsair 軟件之後咧，你又可以將3套咧都可以轉成動態嘅 RGB 轉換顏色嘅效果。咁如果你冇開咗嗰個 software， 你就咁加落個電腦度咧，你亦都可以另外儲存3組嘅靜態效果嘅。咁啊，而呢啲預設嘅效果咧，可以將鍵盤同滑鼠咧連接成一套，非常之方便。亦即係如果你轉換鍵盤顏色咧，mouse顏色亦都會隨之一齊轉換啊！即係譬如果你係玩一啲 mobile 嘅 game， 譬如 LOL 或者係暴雪英霸，你可能會需要 QWER， 咁你可以預設咗一套啦。咁啊，或者你玩一啲槍 game、FPS、Overwatch、Rainbow Six 呢一類型嘅 game 咧，亦都可以儲存你另外一套嘅顏色燈。咁呢一套鍵盤除咗玩呢個 RGB 燈之外咧，咁 K95 咧比較值得留意嘅就係佢有呢一個3排嘅由 G1 去到 G15 G18 嘅 hotkey 啊，有18粒 mark 掣，咁你可以另外預設一啲程式，咁啊放類似一啲叫做按鍵精靈咁嘅東西啊，即係你撳一粒掣，佢裏邊可以行唔同嘅，可能你施放唔同技能啊，或者將個 mouse 移動去某一個地方啊，咁啊你一粒掣就可以取代你成套嘅動作啊，咁啊非常之方便。尤其是可能係玩一啲mobile 嘅遊戲啊，或者係一啲 MMORPG 嘅遊戲。咁啊，最後咧，你顯示成套嘅效果。當然，除咗彩虹嘅旋轉轉換咧，佢亦都有其他唔同嘅玩法。咁今次嘅分享就去到咁多，多謝晒大家留意呢一個砌機嘅 playlist啊！多謝收睇，拜拜。